後生一路引誘我哋去嗰個考察團，不斷咁誘惑我哋，真係我又諗下，我又想參加先有機會去噶嘛，我唔能夠橫手話主席又可以去嘅，咁你搞到我都興合合，我都想報名。大家俾啲意見我應該有啲利益衝突係報唔到名嘅，咁我咧啱問下 Veronica 問下 Anita 點算先而家 ，OK？ 但係有樣嘢我又鋸翻啲嘢，有樣嘢我做到咗嘅。頭先有位朋友分享咧就係服務做得好咧，就有抗氧化作用嘅。咁點解我呢20年不斷咁樣 RMA 咁樣樂此不疲做呢個活動咧？因為我覺得我獲得收益嘅，除咗頭髮有少少冇咁嘅收益之外，咁你睇下我都年青嘅，其實你估我唔到幾多嘅 ，OK？ 但係唔止我有收益嘅，最吹脹我哋有啲朋友嗱，今日嗱阿老咧提要亮一亮相啦，我亦都多謝佢今日嗱，我哋籌委會做咗10年以上嘅朋友嚟嘅，多謝佢嗱，睇下喺身上佢都。佢好年青嘅啫，佢好年青嘅啫 ，OK。不過年青人都要抗氧化，你知道係嘛？即係總之一出世抗氧化啦，而家係。好嗱，咁啊講咗兩樣嘢，一個我收益到，一個我哋一陣間完咗睇下點樣可以去到日本先。好嗱，咁啊今日咧就係有樣嘢我攞咗上嚟嘅，咁啊多謝我哋啲工作人員預先俾到大家呢樣嘢。咁喺裡面咧就有個我哋嘅靚冊子嘅，咁啊裡面有啲好詳細嘅活動嘅內容講咗嘅。不過呢度咧就我既嚟到咧，咁啊亦都趁呢10零分鐘咧。亦都可能即係通過我呢個講解咧，可能令到你快捷啲去到一啲某個程度上嘅認知，甚至有啲秘密可以分享嘅。咁啊呢度我哋直入主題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頭先我哋多次提到我哋今年咧就幾咁簡單但直接嘅一啲我哋嘅 slogan 咧，就係專業、好客、多元嘅。嗱，今年已經體現晒呢3個元素啦，因為我哋啱開始咧，我哋都要體現佢。今日我哋有2位喺專業界別咧做得好好嘅領袖咧嚟到我哋分享，一位就係程女士啦、劉女士啦，另一位咧就係阿時先生嘅。咁佢哋咧亦都將佢哋喺個界別努力做好服務嘅一啲秘訣咧，同我哋分享咗。咁呢度咧亦都嗱，仲有一個專業呈現咗嘅，在座今日我哋都幾多朋友，200幾300人嘅。咁咧，在座嘅專業，可能你哋唔係報名參加嗰批同事，但係你哋嘅專業嘅培訓，你哋專業嘅保姆嘅表現咧，我相信都應咗呢個主題㗎。今年我哋雖然未必有啲獎項擺喺呢度，不過嚟年我哋都研究緊嘅支援部門嘅專業性咧，我哋想，因為我哋頭痛喺邊度咧，我哋唔夠時間去討論嗰個量度嘅標準啊。希望大家嗱呢一樣嘢，我透露點解我哋會有呢個方向，諗一陣間講一講。第二樣嘢好客，咁頭先我嚟到，我見到外面嘅朋友咧，互相識得嘅咧，嗱有啲新嚟嘅朋友出年就熟噶咯喎，係嘛？今年你可能陌生啲嘅，咁而家我諗你都坐下都熟落咗嘅。咁我哋咧就見到我哋批朋友咧都好好客嘅，互相問候啊，互相即係道謝，我唔知佢道謝咩嘅 ，OK 哇，真係唔該晒啊咁嘅啫 ，OK 好，一陣間比賽就冇唔該晒啦 ，OK 好啦，咁啊呢個好客咧就喺我哋裏面會呈現到啦，多元。咁一陣間我哋睇到組別咧就越嚟越多嘅，係嘛？可能你員工裏面都有多元化，可能有唔同嚟自嘅地方啊。咁但係我哋嘅組別會越嚟越多，我哋嘅分類同埋形式都越嚟越多嘅。咁亦都喺我哋嘅零售裏面，零售一線啦，正如頭先阿時生講，係嘛？我哋倉務嘅同事都係服務嘅喎。咁啊喺呢個過程裏面，我哋好似其實大家個層次咧就好立體。咁呢個多元亦都呈現咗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今年咧。我哋亦都喺個獎勵上面好重要，呢個主角嚟㗎嘛。我哋想趁呢個機會獎勵下我哋做得好嘅前線同事。咁我喺個人獎項咧，我哋維持嘅呢個。咁可能睇落去你咧同上嗰啲冇乜特別喎。咁我哋依然係有基層組別，咁有主管組別嘅。每個組別裡面咧，級別裏面咧，每個零售組別咧都會有一個大獎嘅。咁另外我哋有最佳服務團隊獎。咁我哋有3個獎項嘅，就第1、第2、第3名，我都有金銀銅獎俾佢嘅。一陣我會講下嗰個計算方法，好嘛 ？OK， 大家注意咯，即係想參加、曾經參加嘅朋友、未參加嘅朋友都好啊。可能你嘅人數夠咧，我哋就會呈現到你嘅團隊嘅力量嘅時候咧，你係自動進入呢個團隊嘅輪選嗰度。一陣我會講解下。好啦，哇！睇下呢張 PowerPoint 因為我哋想喺一張裏面顯晒，所以呢個唔係驗眼嚟㗎，你唔好嚇一嚇，啲睇唔到喎，咁樣睇唔到就睇翻本小冊子。因為我哋想一張呈現晒所有，但係你見越嚟越密嘅，你一定係嘅。我相信嚟年會再密啲。咁我哋唔係為咗多而扮晒領導者啊喺服務獎上面，其實佢係真係會出現。我哋有時想咁嗱，即係當然有啲朋友會話，分得越嚟越微細喎。咁但係我哋都想體現嗰個競爭嘅親近度嘅。因為如果你同唔同嘅界別組埋一齊，我哋話炒埋一碟咁計啦，可能你嗰個比賽就冇咁尖鋭。
咁變咗今年咧唔同色嗰啲位咧，我哋係會繼續去開拓嘅。譬如嬰兒及兒童商品啦，咁零售服務有商場嘅管理啦，呢啲係好新進嘅一啲組別。咁其他黑色嗰啲咧就已經有一段歷史㗎啦。咁你嗱呢度你唔使咁急於去睇有冇你個組別嘅，辛苦咗大家嘅。你只要打我哋嘅熱線，當然唔好打你做倉務就打時昌啦頭先，因為而家入咗腦啊，我驚佢打81777778，亦都唔好打專業旅運，你去旅行可以揾。我話你打翻我哋嗰個熱線係嘛 ？OK， 咁我哋有同事幫你去分流嘅，即係啊咩組別我唔係好清楚喎，好嘛？呢度可以拗下數嘅。假如我哋分咗落去，你覺得我哋嘅形式啊，因為我哋都摸索嘅，我哋唔敢話喂，我哋分咗就是了。咁如果真係遇到分組嘅問題咧，我哋籌委會係預咗會再開特別會議去令到你有個滿意嘅分組嘅，好嘛？咁另外咧就見到專業組別咧，一陣間會介紹下呢一個，因為上個年就接近開到嘅。咁啊，因為佢本身係分得再微細啲嘅，好嘛？專業組別唔同專門店啊，大家唔好誤會，一陣間解釋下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咧，我哋最少有3個品牌，我哋會成立咗一個組別嘅，所以你想呢個組別咧好有性格化產生到咧，你都可以主動聊下啲行家，因為如果你熟行家仲多過我哋啊，即係我哋宏觀地我哋組織啫，微觀地你哋可以自己，我就揾邊間眼鏡鋪先。咁大家行家揾下，喂即係大家搞興下佢啦，將個服務文化，咁啊靠你哋啦。咁呢個咧就專業組別我哋要強調下嘅，因為唔易理解，可能眼鏡你易理解，嬰兒兒童你易了解。其實就係話喺你嘅店鋪裏面，即係你有機會你一個品牌裏面咧有2條線嘅，一條線咧就喺我哋恆常嘅組別，譬如可能係便利店、藥房咁樣健康用品店。但係你裏面如果有營養師嘅話咧，譬如眼鏡鋪裏面有視光師嘅話咧，嗱我哋亦都會可能喺個某個程度上，我哋甚至可能鼓勵你去將呢位視光師移入去專業組別嘅，得唔得？到時我哋會溝通嘅。咁因為喺個過程裏面，你哋會着數啲啊。點解我咁睇咧？我哋唔係話呢啲專業組別嘅人會比前線同事嘅服務低，唔一定啊。你可能我就強化佢哋，但喺佢哋背景裏面咧，我有個發覺啊，我哋零售即係我哋嘅作為零售業嘅組織咧，我哋都會做啲研究。因為我哋好多技術性嘅同事咧，佢係邏輯啲係成立佢自己嘅職業嘅，可能01少少嘅，係嘛？你咁嘅度數就咁啦咁嘅啫。但可能喺服務上係嘛？由於個專業咧，個呈現笑容會比較嚴肅啲嘅。即係至於嚴肅啲嘅笑容點樣，我展現唔到。即係我唔係啊嘛，係嘛 ？OK， 但係我專業嘅我呢個笑容笑咗咯。咁變咗呢個過程裡面會唔會你將呢個文化灌輸？因為佢接觸過好長時間喎，你諗下係咪？佢要提供營養分析啊，你又係做緊服務喎。咁會唔會趁呢個機會係一個好機會，將服務文化係滲入你間公司裡面係另類嘅一啲專業同事咧？呢個可以考慮下，好嘛？咁如果我哋嗱亦都咁樣講嗱，你話阿波你哋好鬼煩嘅啫，咁就係我哋要做嘅工作嚟。譬如喺銀行啊，或者有啲保安，喂佢攞咗1級牌照喎，咁佢專唔專業咧？咁由於呢一個行業裡面咧，已經係某啲位一定要有嘅，譬如可能保安要攞保安牌照，咁亦都唔贊成你咁做，就係保安牌照嗰啲入去專業啦。可能嗰個互抽嗰個背景又唔係好同。咁呢個你可以同我哋商量或者研究嘅，好嘛？我哋亦都要摸索，譬如有啲位好得意，我哋唔敢話我哋一開始就已經認識晒所有行業，我哋唔會咁自居，係互相學習下、互相成長嘅啫。咁我哋會研究呢個剔同交叉之間個分水嶺嘅。喺呢個度咧就其他專業組別咧就係 A 啦。如果你覺得喺我哋嘅傾談裏面，你嘅推介裏面你入到 A 咧，就係話專業組別我哋就成立咗啦。如果你拗係邊緣嘅，可能個個行業都有㗎啦。譬如可能即係佢基本入門嚟嘅喎，咁可能我哋去翻基本組別嘅，得唔得？呢個你唔需要猶豫嘅，你可能話我自己分有啲混亂喎，打我哋嘅意思，好嘛 ？OK， 繼續。咁我哋有中小企嘅零售商嗰度咧，我哋會注重咗。今日有啲朋友嚟咗嘅中小企，係咪？亦都有啲社企可能細間少少嘅。咁啊即係好多都係由細做起啫，係嘛？頭先好多例子係嘛？即係開創之後10幾年間，可能澎湃得好緊要啊！而家已經60個點啊，40個點。咁我哋好注重呢樣嘢嘅，就係話我哋培育呢個服務咧，就喺從小做起。咁我哋中小企咧應該搞咗3、4年到啦。咁啊，我哋應該已經係上喐喺度嘅，喺評審嘅制度裡面。不過我哋得意啲嘅，一陣間我會翻去主流嗰度㗎，招呼咗中小企嘅朋友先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佢嘅界線好得意嘅，就係話個僱員人數唔可以超過50人。咁呢個公道啊，係咪？如果你好多嘅話，你已經係有一個具備咗 management fee 可以養一個 support 嘅部門，就係因為佢哋難兼顧到一啲支援部門啊。
所以我哋就俾佢個競爭面咧，就唔會進入去一啲大型機構裡面互相競爭，因為我哋培育佢呢種氣氛啊嘛，即係唔係話佢輸緊啊，即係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對佢嚟講有個唔抵嘅地方啦，弱勢啲嘅位啦，佢哋支援冇大家大企業咁多。咁咧就數目少於5間嘅鋪頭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鋪頭3間，但係我背後你睇唔到我有宇宙最強嘅一個跨國集團咧，咁我哋就會建議你都去翻正統嘅組別嘅。即係如果我哋研究所得知道你嘅背景係掩藏唔到噶嘛，因為你都會呢個係你優勢嚟嘅，其實係嘛？喺背後有一個好強大嘅集團 back up， 咁我哋就會建議你去翻主流。咁佢哋咧嗰個遴選嘅過程咧就會簡單啲。咁啊7、8月嘅神秘掛我哋會照檢查嘅。咁一陣間會講到今年我哋神秘掛有啲增值位㗎。咁跟住咧佢就會跳到10月嘅總決賽，即係同我哋主流嗰個決賽嗰個日子一樣。咁我哋就會評審一啲右手，呢度就唔好分組別㗎啦。至於頭先一版組別嗰度咧，你暫且可以唔使兼顧住，即係譬如可能你係旅行社啊，你係做緊一啲小型嘅便利店啊，可能一啲雜貨店都得㗎，可能買一啲呢個體育用品啊咁，一概歡迎嘅。咁暫時我哋咧就會將佢咧就係作為一個中小企組別咁去搞嘅。咁所以如果有唔明嘅地方，或者今日我講得都未夠明嘅咧，容許會後啊或者其他時間揾我哋。好啦，咁呢度睇到上個年再刺激下中小企啊，咁我哋嘅金銀銅獎，我哋有3個獎項位俾你哋嘅。咁你見到嘅冇組別之分啦，係嘛？咁啊旅行社咧就呢2-3年我印象中佢哋都攞到頭位嘅位置。咁第3名係一個專業護膚嘅概念店。即係如果你硬人就話，喂，我哋可以衝擊下喎，係嘛？我哋都做得服務幾好嘅喎，可以隨時歡迎大家，好嘛？感興趣嘅，走咗第一步先，最緊要行動啊！即係唔好話諗下就秋天咯喎，咁就過咗嘅咯，即係猛然醒覺出年咯喎，咁就好啊 OK。咁啊揾我哋，如果你話我行動力唔夠嘅揾我哋咧，我哋會谷你行動嘅，譬如幫你報名啊、搶你張紙啊咁樣，即係 OK。就但係唔會你唔認同我幫你報咗就唔會 OK。嗱，不過呢度咧就所有組別我哋都係咁量度㗎啦。你見頭先我有基層組別同埋主管嘅，咁其實我哋睇4個，除咗灰色先，咁專業形象表達幾多？嗱，呢個係咪好似頭先港姐同我哋分嘅秘訣啊？係嘛？佢哋做足咗，佢哋咪佢哋市場上嘅領導咯。係咪？我哋做唔足，我哋咪做 follower 咯。咁當然啦，喺咁高界別嘅競賽咧，嚟得嘅同事呢幾範都做得好好㗎。咁我哋有專業形象表達技巧、人際溝通技巧、服務意識，係基層嘅。25%、25%、25%、加埋就100% 啦。咁如果主管咧，我哋多咗管理個水平嘅測試嘅，咁咧就變咗5屆咧，就分咗20%，平均咁樣成為100啦，得唔得？呢個持之以恆嘅。如果你自己玩開咧，你當 benchmark 都得，即係你自己當標杆都得嘅。因為我哋呢10幾年，我哋都維持呢個咁嘅個派型嘅分野嘅。OK， 咁我哋亦都暫時都無意喐動佢嘅。因為有啲朋友攞嚟做追蹤嘅，可能咁多年都咁變咗，你可以用呢個分析方法嚟分析你同事嘅技能總體表現。好啦，咁頭先我哋講咗中小企啦，中小企簡單講就冇咗9月嗰個 part 啫。咁我哋主流嗰 part 咧就係頭先嗰20幾個組別咧，佢就會經歷咧3個階段。頭先有朋友分享啦，得獎未係嘛？都5-6個月嘅喎個過程。嗱，所以有啲公司如果想搞服務文化咧，5-6個月足夠令到你嘅火種會旺嘅。即係如果呢個一剔過話，今日報一聽日玩咧，其實亦都你嘅投資係冇咁靚仔嘅。呢個唔係我哋專登拖長嚟咗，玩咁耐，令到啲同事壓力好大。你要滾動一樣嘢咧，你唔可以，你做運動都係啦，你唔好話走1日咁我就停啦。你走得6個月，我斷估你都應該 slim 咗㗎啦，係嘛？照計都係啊，好嘛？所以我哋有心咁做嘅，好嘛 ？OK， 解釋下我哋背後嘅苦心先。OK， 咁啊7、8月咧，我哋會有神秘掛內評審，我哋有3次。咁每個崗位嘅同時有3次，如果你報6個，你有18次。咁好多朋友亦都反映啊，呢度做少少，等我站呢個台穩陣啲，睇下有冇啲舊朋友，有冇啲朋友參加過吹水會嘅機構？機構即係唔係一定嚟，喂舉一舉手啊！有參加過嘅，亦都有10零20人即係嚟咯。嗱，點解得10零20人？你咁少啊？係嘛？咁我哋訂個位咧，就嗰個室本身都容納唔到太多人。今年我哋如果再搞吹水咧，我哋吹大啲，好嘛？即係我又唔明點解大球場可以係吹水會啦，當然 OK。咁我哋諗下佢啊，好嘛？咁一陣間我哋有啲吹水會翻嚟嘅，因為我哋都做得服務咧，我哋一定要聽顧客。其實你哋係我哋嘅客人嚟，你話咁微博講到咁關係咁怪嘅，係嘅。因為我哋做呢個比賽都唔能夠話我哋閂埋門去做。咁我哋今年聽咗好多朋友或者同行嘅先鋒啦，我哋叫做 pioneer 喺服務上，
咁啊俾一啲意見，我哋有啲回應。OK， 好啦，7、8月嘅神秘掛評評審，咁你呢度咧就我哋年尾會俾翻你嘅。咁有啲朋友話呢個 report 如果仔細啲就好啦，今年我哋會喺嗰個 checklist 裏面咧增加啲仔細位，等你本身都有啲收益。點解我哋咁遲先俾翻你？容許我哋，因為我哋要做啲分析啊，做啲 admin 嘢嘅。咁變咗喺個過程裏面咧，你年尾先會收翻。亦都我哋頒咗獎，確保咗啲嘢後話都好可靠啊！做完晒，我哋先覆翻個3份神秘掛問卷俾你嘅。每位同事記住 ，OK， 好啦。咁啊，第二個階段咧，就喺呢一啲神秘掛問卷裏面咧，我哋會用首先篩走咗一部分嘅朋友嘅，因為唔係用個篩走唔緊要，因為高手決賽，即係你可能有啲驚訝，我同事都唔錯喎，但係可能喺神秘掛咧，即係高處未算高啊。呢個就係我哋比賽嘅好處，亮劍。即係我唔亮劍，成日話我自己係高手唔得，即係我哋劍道大家遇到嘅話，不如亮劍。咁亮劍之中總有輸贏啊，得唔得？咁喺神秘掛第一次出現咗輸贏嘅現象嘅嚇，可能你都話，我哋贏咗㗎啦，今次參加比賽，咁另說，但係我哋都要做一啲決定嘅。喺呢一度咧，有班朋友咧就可能係俾另一班朋友超越咗，咁佢就會進入9月嘅真係面見評判啦，真係有面談呢個嘢出現啦 interview， 咁啊 panel to panel 嘅。咁樣有啲想睇下㗎。咁如果第一次參加嘅朋友嚟到咧，你可能睇下，我希望唔好咁樣嚟令到你唔參加，因為我同事咪會驚到甩肺咯咁嘅啫。有啲朋友話估唔到你，即係佢做準備功夫少咗㗎。其實你估到，因為我哋有話俾你聽㗎嘛。咁有啲人話我嚟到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咁恐怖嘅，見咁多人嘅咁嗰隻。咁但係你哋有心理準備，因為咁先好嘛，令個同事可以成熟。喺個過程裏面處變不驚啊 ，OK？ 除咗喺現場不驚之外，喺呢啲情況都不驚 ，OK？ 咁我哋就50-50嘅，跟住係點解50-50咧？50% 神秘掛，50% 現場嘅表現。咁呢個分數就令到佢10月會唔會再出現面談嘅比賽啦？呢度又有一部分同事可能因為高手相遇，亦都退陣啦。咁於是咧就去到10月嘅總決賽啦。咁總決賽咧就亦都。點解我要強調神秘掛嘅比例咧？就因為我哋唔想淨係 interview， 即係有時我哋唔係話大家嘅訓練唔出色啊，就係好出色。變咗個 interview 嘅時候咧，可能佢真係一個好純熟嘅 interviewee 嚟嘅，但係可能喺現場，因為我想平衡翻，因為始終係服務比賽嘛，係嘛？咁於是我哋喺現場裏面依然佔翻30%，所以7、8月已經好重要㗎啦，係嘛？現場嘅表現啊，好重要，因為我喺我自己嘅計算裏面啊。因為大家分享嚟到有啲秘密嘅分享，特別係一啲新參加嘅朋友，舊嘅朋友可能上台講都得㗎，我相信。下年可以諗下㗎，我哋懶咗你 ，OK 唔係？好啦，嗱咁如果新朋友咧，你要注意，即係喺個過程裏面咧，如果你神秘掛嗰度咧弱咧，其實老實講句，有機會神秘有機會第一個 interview 已經冇咗，但係有機會你 interview 咧你唔夠高啦，即係話我都高地喎，所以入到去準決賽。但係你唔夠高咧，個同事表現好超卓咧，佢都因為神秘掛而落咗馬，得唔得？所以唔好啦，一開始就做好佢，即係每個環節同我哋服務都有啲意思嘅，係啊，每個環節我都要好優秀咯，即係所以最後攞到上台攞到個水晶座同埋獎嗰個獎狀嗰位朋友咧，佢真係星中之星嚟，好嘛？咁所以咧呢個我哋獲得參賽者嘅支持，因為我哋喺吹水會都大家覺得呢個框架都 OK。咁我哋於是維持佢，好嘛 ？OK， 記住喎，關鍵日子你報名係關鍵啊！你唔好話我記住7、8月，但係我冇報名喎。咁你打我一身啦，因為阿科你講，你成日叫我牛眼望住7、8月，我唔記得咗5月要報名喎。咁找我晦氣 OK， 好嘛？咁記住啊，報名日子好 OK。嗱呢幾個日子重要嘅，有啲即係參賽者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比賽，咁你係要準備。咁如果我見唔少空槍上陣，除非。即係你話我練拳，我已經30年啦，即係嘛？我練劍30載，我呢下出擊咁另計，始終都有啲心理醖釀嘅，係嘛 ？OK， 好啦，嗱睇啦，嗱我哋展現一啲嘢刺激大家。其實見比賽唔係淨係同事嘅，你支援部門你嘅高層老細都會出席呢一啲場合。呢啲場合喺10月啊、11月公佈啦，12月我哋有 annual dinner 啦，咁啊即係持續有幾個月咧。唔係持續幾個月嘅興奮嘅，我哋係要呢一啲動力推動我哋一年一年咁樣前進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其實好多機構係我唔敢話佢獲益啦，因為佢自己修練嘅，但係我哋幫咗手啫。咁好多機構因為呢個活動而可以取得一個咩啊？其實係服務動力嘅產生嘅每年。咁呢個可以即係
即係大家體現到今日在座咁多位朋友，你都即係理解到係嘛？即係唔係話一定要贏先，因為獎項得一個，梗有人唔贏嘅係嘛？但係佢哋會獲得一啲嘢咯。咁呢個睇下嗱，呢個興奮感動係嘛？睇一張相已經睇到，更興奮感動，哇！仲興奮感動啊！不過呢個唔知係唔係？哇！呢個我哋主席都感動埋 ，OK 嚇 ，OK。哇！呢個非常感動啦啩，OK。哇！十分感動，極度感動，極度興奮。嗱，呢啲唔係做出嚟啊！呢啲我哋唔係揾 talent 嚟拍嘅喎，大佬。呢個大家都諗到係某啲機構嘅基層啊，如果你識佢係嘛？係嘛？即係佢要攞咗獎應該，即係佢冇理由為人夫婦都有嘅其實，OK。精神嚟咯呢個，唔會話係咪 OK？大家咁熟係咪先？咁你都要為佢出年可能嚟咧 ，OK 係嘛？好，基本條件咧就團隊啊，大家都候住㗎啦，係嘛？大家玩慣玩熟㗎啦。嗱，呢個隨時你夠人強馬壯咧，你隨時都你覺得自己喺前列咧，金銀銅總有機會係你㗎。咁基本條件咧就係你有點報名先，報名咧就要報足先。如果你報2個加1個咧，咁就自然冇㗎啦。咁你報3名基層加1名主管咧係最基本嘅 ticket 嚟嘅。咁你當然可以大於呢個啦，得唔得？你話你報4個加2個咁就當然得啦。但係我哋一陣間會講嘅，我哋會揾3個加1嚟到計分。咁咧就話總決賽入圍嘅公司，即係話你要確保呢啲同事咧係可以好英勇、好威武地入到決賽先，入到總決賽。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唔夠數計噶嘛，得唔得？即係入到決賽，咁你要自己預自己啦。如果你好眼光好準成嘅，你話呢3加1已經可以入到去最尾噶啦，咁你可以3加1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買個保險可能5加1、5加2、6加3，呢度唔係刺激我銷量啊！只不過係你嘅策略應該係咁諗啫，因為冇人擔保你最後係咪3加1噶喎。到時你唔好問我點解冇數計喎，可能冇計到你條數，因為你去到得翻2加1啫嘛，咁就自然唔呈現噶啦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要計呢條數啦。3加1總決賽入到去之後咧，每間公司我哋選，假如你話我真係勁啊，阿波6加2入到喎，咁我就揀3加1最高分嘅，主管揀最高分嗰個，基層揀最高分嗰3個，同你埋總數啦。咁總數最高金獎，總數次高嘅2獎，總數第3高嘅就銅獎，得唔得 ？OK， 一陣間我哋都會再唔明嘅可以再問下，唔好即係阿波始終掌握呢10零分鐘、20分鐘時間講快少少。咁啊呢度咧最尾記住計數就係攞翻呢個30加70嘅比例，等於我哋考科目咁啦，最後總評分加埋佢，咁啊首3間就獲獎。好啦，呢度有新嘢啦 ，OK。積極參與，為咗刺激嗱，我哋獎項裏面咧，今次呢個 PowerPoint 係有唔同嘅，所有參賽者獲發參與證書同嘅。神秘顧客報告有3星嘉許，頭先我咪話有3次俾食嘅。如果你其中一份 full mark 嘅話咧，呢位同事嘅證書咧都有1粒星。咁啊，如果2個 full mark 2粒星，3個 full mark 即係3次都 full mark，佢有3粒星嘅。嗱，你要解釋俾同事聽喎，佢可能冇嚟參加噶嘛，係咪？你一睇，咦，哇，好勁喎，3粒星。嗱，當然啦，佢獲埋獎仲好啦。但係我頭先知道嗰個競賽係點啊？都加現場噶嘛，參賽面試噶嘛。咁可能佢淨係得3粒星，未必攞到最大獎㗎。明我意思？即係佢喺現場非常打得唔得？如果佢現場打得 interview 得咧，3粒星嗰啲同事係有機會問鼎咗㗎啦。個邏輯係咁啊。但係我哋唔想現場好出色嘅同事，我哋認同少咗。所以呢個主題就咩咧？大家都知道啊，新嚟嘅朋友未知，即係少行內人對我哋嘅稱呼咧，因為都搞咗20幾年。咁啊話我哋係服務獎嘅奧斯卡，咁我哋嫌微唔夠，咁我哋今年決定咧就奧斯卡遇上米芝蓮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搞咗呢樣嘢啦，係嘛？即係永遠頭先阿時生講話永遠唔好離譜啊，係嘛？劉小姐話啦，喂你唔會滿足於現狀㗎嘛？咁我哋都要諗嘢㗎，好嘛？呢個幾好喎，即係啊有米芝蓮啊，即係有攞唔攞到3星啊？你哋可以咁宣傳啊 ，OK。喂，你唔好掛住宣傳米芝蓮喎，咁你記得提香港零售業管理協會啊，有你出講。一陣間話服務米芝蓮，咁大家唔知係我哋總決賽入圍者，咁呢個啦。但係報章上面咧，你見到篇幅越嚟越大啊。咁我哋係希望多啲 noise， 多啲注意力㗎，多啲眼球係擺喺呢度。咁啊，另外頭10% 嘅總決賽入圍者，我哋都會有上台。第一件雖然流轉得好快啊，嗰段落係嘛？咁但係問題，我哋嘅同事上個台嘅時候，對佢嗰種動力 energize 佢咧。係攞到一啲動力感嘅，咁所以我哋今年繼續
好嘛？繼續10% 嘅總決賽嘅前列位置。當然咧，最後得獎嘅人就有更加獨立嘅一個頒獎時間俾佢啦。咁包括咗得獎證書同埋呢個靚靚嘅水晶座，好嘛？好希望佢哋可以喺佢人生裏面留低更好嘅一啲，當然唔止於咁咯。但係至少佢喺2013年裏面，首先獲到更多嘅認同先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報章廣告啦，越嚟越多嘅你見係咪？呢度未列晒嘅 ，OK 好嘛？咁我因為我啲同事會幫我收集翻佢，我每年收到係越嚟越厚嘅 ，OK。咁呢個頭先大家一開場有冇睇到？你哋好有創意嘅，即係我哋係即係贏咗嘅朋友，我哋係會幫佢拍到 video。我上個禮拜率先望到嗰個產品啦，我覺得其實本身佢就係一個好靚嘅廣告嚟嘅，係嘛？如果善用到，咁呢度呼籲各位朋友啊，再善用呢度。即係你既然都出咗力啦，可能要出力嘅，因為你都可以去主宰下嗰個性格嘅呢度 video。我哋唔係20幾個獲獎者，20幾個都係咁樣拍法嘅。你有權主宰裡面嘅內容嘅，即係當然太離譜梗係唔得啦。你話喂，我要飛躍啊，我要 3D 啊咁樣嗰隻，你自己俾咁就要。Okay? 但係我哋喺我哋嘅資源裏面，我哋係拍得挺好嘅呢個，即係我哋有啲專業人士去評定。咁多謝呢度俾啲掌聲，多謝我哋幕後啲同事啊，好嘛 ？OK， 因為佢哋係會多咗時間去做嘅，一定係㗎啦。靚嘢係要時間㗎嘛。好嘛 ？OK， 網上平台啦，咁我哋符合翻年青化，有啲朋友啊 Facebook 啊，我哋會喺嗰度見面同大家。好啦，呢度咧就呼籲下，因為今日有新朋友嚟到嘅，咁我唔叫佢舉手啦，因為新朋友舉手佢可能有啲驚驚地嘅，舒服下先。OK， 咁我哋有啲見面禮俾大家嘅，因為我哋咁巧嗱，即係唔係以後都有噶，因為唔成立啦，你今年參加咗，咁啊以後唔係新啦，當然係此其一啦。但係今年你唔參加咧，出年咧你都未必有。因為今年係30年，出年我哋31年嘅啦嘛，咁呢個係30週年嘅8折優惠嚟嘅，所以咧就有啲朋友話，早知我前20年唔好參加啦咁。喂，世界唔係等待嘅喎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唔會啊，上嗰啲參加咧又比較少啲，唔抵啊，總之今年先參加啦。咁你贏咗經驗啦嘛，已經你走遠咗㗎啦已經。OK，S&C 嗱呢個新嘢係嘛，好多新嘢。係嘛？我都覺得自己都好似 fresh 咗，即係你入大學先有 O-Camp 嘅啫，我哋有 O-Camp 啊今次，係咪？如果你報名嗱新嘅朋友咧，我哋會有個迎新營俾你，當然我哋唔會玩你，即係話會唔會玩大學生咁玩啊？又要我將條泳褲笠喺個頭嗰度又唔會嘅。OK， 我哋好正，即係我哋有啲好有趣嘅嘢，但係唔係呢啲。OK， 咁2013年新參加公司，參加年資0至2年啊，即係好少照顧，即係驚話，哎呀我上年參加咗唔抵，冇得玩都有得玩嘅。OK， 好嘛，我哋照顧埋一啲啱參加過冇幾耐嘅，咁我哋預計會喺6月中旬啊，7月神秘化開始㗎啦嘛。我哋會有啲聚會俾大家，大概80人到嘅，好嘛？咁拭目以待啦。咁我又會2個位睇下，到時我都想參加 ，OK， 好嘛？希望喺嗰度見到大家先。好啦，成個時間表係幫我準備得好啊，唔驚淨係睇到7、8月啦。4月24號開始報名，盡量其實5月31號前，因為有優惠嘅。咁我想問優惠可唔可以重複㗎？我冇諗過呢個問題先，即係如果優惠可以啊，即係只有即最好係嘛？我哋唔止係服務上沒有更好，只有更好，沒有最好，只有更好。我哋呢個優惠都係沒有最抵，只有更抵。OK， 好啦，咁報名截止日期6月7號啦，記住好嘛？如果過咗6月7號就斷估要求啦，即係嘛？即係咁唔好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早啲 OK。第1、第2、第3階段頭先講過啦。結果公佈記住啦，11月初，好嘛？成個11月唔好出外旅遊啦，因為嗰個發佈會咧少咗你係唔得嘅，係嘛？真係頭先嗰啲感動相，你現場你睇平面你唔得，你好立體嘅去到 OK。好多朋友就話：喂，我未試過咁感動嘅。嗱，即係呢個講住幾個月先。你如果11月你真身咧，我有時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咧，我都未滑牙嘅。去到嗰日我都覺得，哇，咁鬼感動嘅咁嗰隻啦 OK。好啦，即係我哋戥人感動都係有少少。頒獎典禮12月5號，呢個 fix 死咗啦，咁咪又唔好外遊啦。OK 好唔好 ？OK 訂定幾圍台啦，好冇？好啦，致勝攻略，哇！原來仲有咁多人寫 overrun， 好相片，快啲！嗱，大家唔好話呢個係參賽者嘅紀錄照片嚟㗎 ，OK， 只不過係 baby face 少少嘅啫 ，OK， 其實佢係合格嘅，不過由於佢烏眉瞌睡咧，我哋勸佢唔好啦 ，OK， 無謂啦，咁樣係咪？身體未教好，右邊嗰個其實係得嘅，好嘛？最後佢唔知點解又冇報到啫 ，OK。其實我哋歡迎佢嘅，唔會因為咁樣而唔俾佢報噶嘛。如果佢真係超過法定就職年齡，好啦，計分比例頭先講過啦。
咁我哋計翻俾你神秘顧客，記住要注意呢條數。嗱，我再次強調話，好多信我啦，因為我哋會喺 data 裏面睇到噶嘛。好多因為佢落後人哋4-5分咧，你就係嗰4-5分㗎。你喺評判裏面記住啊，即係好仔細嘅分數嘅高下嚟，係咪？呢個唔係好粗枝大葉嘅比劍嚟嘅，可能就喺嗰0.001米、1厘米、1毫米，咁就俾人篤中咗，人哋贏咗啦，係嘛？記住攞盡啲咯，我覺得可以攞盡啲，盡量攞盡啲。神秘顧客係有嘅，上嗰啲我自己觀察到嘅。OK， 我哋評判最深體會。好啦，嗱，你呢個有朋友幫我淨係勝出關鍵。神秘話評審係一個，好多人掉以輕心嘅就話：喂，準備9月個面試啊，準備9月個面試啊。可能你都有面試嘅，但係你已經暗藏咗咩啊？危機位㗎啦。OK， 好啦，避免轉換工作環境啦。因為一個同事有啲好得意啊，喂，我唔好嗰刻啦。如果你真係想喺強店有個強將嘅，你早啲。因為如果呢2個月你先去執位咧，佢未必適應嘅。好多時到後反而唔係叻機，唔係獲益嘅，係蝕咗嘅。啲冇同事嘅支持啦，因為你耐咗嘅時候，你可能有默契 back up 佢，經常檢討咯。喺呢度嗱，呢度得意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你見咦有嚟過2年嘅朋友咧，一樣結果一樣，即係話我哋好 consistent 咧，神秘話有啲位我哋可以攞分而未攞嘅。嗱，豎起手指公 OK， 但係新嚟秒嘴嗰個咧，即係唔高分嘅。如果你作為競爭者咧，即係咩啊？我喺嗰度攞多，唔係為分數啊！我攞多啲顧客滿意度先，即係顧客好明顯係未滿意喺接待上面，即係有分甩咗嘅，得唔得？嗰度諗諗佢。嗱，豎起手指咧，即係話行家都做到嘅，嗰個係紅海嚟嘅。你再喺嗰度抌多時間咧，你都係紅海。藍海係嗰啲新嚟嗰啲客人離開，有冇啲把握咧？我知道人手係緊㗎，所以咪要檢討下咯。即係其啲 session 位會唔會令到你？嗱，記住我哋唔係為攞分嘅，你諗住 session 位嘅擺佈，你咪顧客滿意咗咯，係嘛？咁你本來 miss 咗拜拜嘅，我又俾翻拜拜佢，係嘛 ？OK， 呢個唔多講啦，高手大把喺呢度，再講就揾人出嚟講下嘢。OK， 面試必殺技，嗱，你睇到呢張相唔係專登要俾大家睇嘅，新朋友真係咁樣對住咁樣㗎。有啲同事可能冇準備嘅時候翻嚟話：哇，大佬，我一句聲都冇講過，因為嗰個情景太過攝人啦，咁嗰隻係嘛 ？OK， 嗰位朋友企喺度嘅係咩啊？係真㗎，呢個唔係真係我哋資深嘅朋友 facilitator David 嚟嘅。咁我哋現場就係主持人嚟嘅嗰位，3位係評判，5位係參賽者，得唔得？我一陣會講下少少面試嘅咩？嗱，面試嘅流程記住，報到 waiting room 面試，佢呢個過程點樣醖釀個心理準備咧？大家可以喺呢度摸索下，得唔得？摸索下，因為呢個 waiting 有時係製造壓力㗎嘛，大家都知。好。即係自己製造壓力，其實唔係我哋製造壓力俾佢，即係我哋唔會扭晒啲冷氣啊咁嗰隻。咁啊6組評判團，包括3至4位啦，每組5至6位參加者，大概見面時間，大家睇到呢個滿足到吹水會嘅朋友嘛，長咗嘅，因為過去我哋踴躍越嚟越踴躍啊，我哋見面嘅時間評判咧就嗰度會短咗啲，咁今年我哋會將佢見面嘅時間，所以你哋嘅準備更加要佳啲啦，即係你長咗時間嗰啲朋友入到嚟，好嘛 ？OK， 初賽面試。評判會見60人，決賽見30人。呢個暗喻咩咧？有啲暗喻啊。其實我哋一定要突圍而出咧，你一定要令到評判係覺得你與別不同嘅。因為如果見60個人同樣地咧，佢唔構成到印象嘅，得唔得？你要好喺啲仔細位度展露咗你。如果唔係，你好難 judge 到你嘅。即係如果個個都係咁，佢好難 judge 到你。同埋耐性，即係佢會攰嘅評判，我都唔否認啊。即係點都會啊。但係喺個過程裡面，你可唔可以真係有啲表現嚟？即係令到佢光亮啊！佢唔會瞓覺嘅，不過令到佢覺得，咦，有曙光啊！即係嘛，有陽光啊咁嗰隻 OK。好啦，魔鬼在細節，大家知啊。retail 呢個字我哋零售業我哋都知啊，大家都呢度都強調下啦。retail 就係 details 啊嘛，is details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每一個評判咧，我哋都同佢講咗，佢某啲細節位咧，佢係挑剔嘅。評判係挑剔啱啊，係咪？就算評判本身性格唔挑剔，佢嗰日都應該挑剔嘅。因為唔挑剔佢揀唔到人噶嘛，係嘛？佢自己辛苦自己啫。個臨尾交卷嘅時候，個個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唔會放過佢噶嘛。個個差唔多，大佬揾你嚟做評判嘅喎，佢一定要分到高低，好冇？嗱好啦，細心聆聽啦。因為有啲朋友咧，我哋發覺佢咧，可能喺個過程裡面咧，佢聽問題咧就聽咗一半就唔聽一半，急於講。其實唔使急於，你快咗1秒，可能我有1分鐘有45秒俾你發表。
其實你慢咗0.5秒咧，其實冇乜蝕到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因為太快出聲而評判講或者主持人講嘅嘢你聽唔到咧，咁你就唔抵咯，好嘛 ？OK， 盡量表現真誠嘅笑容喺個過程裏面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咪兩隻狗狗都咁好笑啦？作為主人嘅我哋應該笑得比佢燦爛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啊呢個其實我而家先知狗真係會笑嘅原來。OK， 好啦，過分禮讓喺個過程裏面。有時嗰啲朋友係禮讓嘅，嗱，記住呢個就係深度啦。嗱，阿波你落嚟，你講到咁無稽，你又要展現禮貌，但係又要展現好想答嘢喎。咁但係我見有啲朋友好禮貌嘅，燈完咗㗎啦。嗱，呢個深度嚟，你話咁佢咪要少少微搶咯。嗱，呢個通過練習啦。其實有時啲嘢咧係咁嘅，有時我哋對客咪要快，我哋要快反應。但我哋又不失禮貌，其實都係呢樣嘢啫喎，係嘛？嗱，唔好覺得我哋設計好老土啊！你要 brief 下個同事，因為我哋唔會每個參賽者都 brief 佢噶嘛。如果話咁鬼搞嘢嘅，又禮貌，但係我哋又要爭取喎，咁其實喺個過程裡面咧，其實我哋都想試驗下，因為有啲人爭取都係好離譜啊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唔會喺呢一啲決賽裡面出現嘅。譬如我答拱開人哋，我諗呢啲就即係當然會輸啦。評判就會覺得喂侵略性啲喎咁。OK， 佢哋一定要喺個過程裡面要揣摩一個參賽嘅經驗嘅。好啦，唔好背誦。我知道有啲知識係要背嘅，但係佢唔好夾硬要去背，一定要出嘅答案咯。因為如果你要佢一定要出嘅答案咧，有時題目唔係好 fit 嘅。咁我哋評判幾年裏面都係遇到嘅。咁通常呢啲朋友係會比較地低分嘅，因為我都冇問呢樣嘢，但係佢要答啦。咁唔好呢個唔偏唔好啊。OK， 唔好挑題目啦。當然你可以有啲模擬嘅題目俾你練嘅，就唔好話呢條會真係好有機會出啦咁，因為同事會接收到呢個信息咧，就會死背呢條啊嘛。咁死背呢條，佢到時唔鎮定就會背翻鎮定嘅嘢啦。咁但係評判會覺得好奇怪喎，佢好鎮定咁答嘅一啲我哋唔知佢講乜嘅嘢喎。因為佢舒服區梗係背識嘅嘢噶嘛，但係評判係唔係要呢堆嘢噶嘛？因為嗰條題目唔係呢堆啊嘛，但係會發生嘅。咁評判就會覺得好唔開心，就會俾好低分，好嘛 ？OK， 好，善用資源啦。咁呢個過程裡面，我哋有迎新會啦，抽到時間一定要嚟啊，好嘛？咁啊會再深入啲去分享下點樣。可能冇貼士嘅，不過會分享點樣去，可能有啲資深啲嘅朋友互相分享啊咁樣，好嘛？咁模擬啦，公司間啦，所以今日你嚟交換卡片有用㗎。有啲朋友，我哋好得意啊！我覺得有個氣氛好奇怪。而家嗰個圈越搞越大，嗰啲模擬比賽。即係你會話咁咪偷到料咯，係嘛？佢咪呢種精神咧值得鼓掌嘅，係嘛？俾啲鼓掌係有參與無意嘅，因為你會話訓練咗對方，訓練咗隔離位，咁咪即係製造對手咯。咁呢種情懷我又覺得越嚟越少呈現，即係唔係自我嘅。其實個比賽已經係開放到好大個圈子，唔係小圈子。OK， 好 RMA 嘅 Facebook 分享啦，注意。好啦，報名呢度可能疑問你都想問，年青對年資高派邊啲好咧？冇專業推介，但係唔好一定側重年輕嘅，因為你都要推定年長、年資高，但係佢有服務味道，即係你個服務味道係唔會單腳噶嘛，雙腳。嗱呢度我唔多言嘅，可能你話喂年青有活力啲喎，但係我哋想提下點唔喺呢度嘅，即係唔好我哋評判冇心諗㗎，冇心諗話喂年青嗰啲一定偏頗啲啦，因為 criteria 裡面冇年齡㗎嘛，嗰5楷嘢裡面係咪 ？OK， 咁於是你就可以喺呢度諗諗，利用比賽播種。帶動整間公司嘅提升，所以盡量擺多幾間分店有好處，但係你會覺得戰鬥力咪弱咗咯，係嘛？但係你要記住，呢個活動唔單止係想攞個水晶咗，可能你都有得益喺成間公司。咁我又贊成你唔一定擺喺一兩間分店咯。OK， 後勤部門嘅支援啦，在座已經係啦，好嘛？呢度要冇佢哋咧，我相信你就咁派前線同事嚟咧，我相信贏到嘅機會係細。當然我唔係阻止你咁做啊。你話我報名喎而家係嘛？咁但係你當中唔準備咧，恐怕佢嚟嘅時候咧係未夠發揮嘅，好冇 ？OK， 最後我知道大家今日嚟啦，呢個我唔多言啦。嚟嘅朋友一定具有態度，有啲你聽咗4年嘅、5年、6年嘅啦，咁你都會嚟，因為呢個就係咩啊？點火嘅第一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係欣賞你哋嘅態度嘅，好嘛？咁啊有態度就有高度咯，表現嘅高度係嘛？唔係我哋嘅高矮，好嘛？多謝你哋，好，謝謝，我哋。